又嚟咗 VC 設嘅冒險樂園啦！佢而家連其他機都開咗啦，係咯，呢啲機都開咗。上次你係未開，係得夾公仔嘅。而家其他機後面嗰啲都開晒啦。啊，有夾糖糖啊，居然呢度有夾，試下先。試下先。唔知係咪滲透啲聲沙咧，麻麻地。得啦，係翻嚟嚟，我哋撳咗啦已經，扣咗應該。啊，兩次啦已經，我睇唔到。試下先。哦，一個都夾唔到喎。哦，一個都撈唔到上嚟喎。你再嚟啦。我好難拉回來，撈都撈唔到上嚟啊！因為太大字，我冇試過未撈唔到嘢上嚟嘅。再試下啦。哇！真係撈到一支，終於都好誇張啊！呢個你有冇睇佢就嚟跌啊？原來咁難撈啊！嗰度啲又撈唔到嘢啦！哇！真係又撈唔到，係啊嘛？好驚訝會撈唔到嘢。哦，終於撈到兩樣啦！但我覺得佢冇意欲會跌落去咯。嗰個喺呢個推咗出嚟就應該會跌啦。誒，跌啦，差唔多啦，仲有一支，應該仲會跌埋嗰兩支，我估計。差唔多跌啦，啱啲係算啦，都係撈得快啦。居然呢兩個就跌啦咪？唉，撈唔到嘢，撈空氣啊！不停都係撈空氣。哦，一支。啊！佢真係跌啦，跌出去啊！哎呀，跌咗啦！呢個都係唔跌㗎，咁犀利嘅咩？哦，跌啦！哦，好彩啊！三個。哎呀，紅色版啊，終極版啊，今次佢話終於就係咁誇張，咁多版本，夾嚟食下咧。哎，爭啲。出到兩盒啊！居然今次一夜出到兩盒啊！太開心啦！居然，耶！可以同我老公一人一盒。原來呢包薯片都係跌，我想試下。爭啲。哦，
而家開埋啲冷盒，你想睇？嚟，我哋呢個，一、二、三，噔噔。咩？呢個啊，呢個係嗰個內地嗰個女性，哦，呢個就係嗰個老細。你知喎。但係啲唔開心嘅。係，我想要特別版嗰個項少龍。